係唔好意思啊。唔 OK 緊要， OK，首唔緊。先即係我好多謝博士啦，因為我聽咗博士都2、3年，即係佢做節目，即係一路都獲益良多。咁我講少少我自己嘅背景，因為我係一個土生土長嘅香港人。咁但係我係喺一間中資公司度一個董事長嘅助理。咁所以其實博士講嘅好多嘢我都好感受到，即係尤其是香港佢嘅變化，即係由上到下，無論係官員，無論係一啲退休嘅警務處又好，或者即係紀律部隊嘅人員啦，咁啊去咗一啲中資公司度做啊，即係甚至乎有啲國內嘅投資者嚟到香港，咁佢都係要埋堆，咁你先有機會去分餅仔。冇錯，係啦，咁所以其實係即係你香港可以揾錢嘅位置，應該唔屬於我哋呢啲即係原先嘅香港人啦。咁你睇到好多國內公司嚟香港 IPO，因為佢哋做 IPO 嗰啲人全部都係喺美國讀完書嗰啲番書仔翻嚟做翻佢哋自己嗰啲富二代啊嗰啲公司。冇錯，係啦。攞嚟做 IPO， 咁所以你香港人點會揾到自己嘅位置呢？只可以係埋堆咯，一係就即係跟住佢哋去做咯。如果你仲執翻兩塊麵包皮食啦。如果你仲係保留以前嗰種，即係我係高高在上，我叻過你，我要去 lead 住你哋去做，根本上係唔會俾呢個機會你哋。即係做生意又好，或者打工嘅都係一樣。所以佢搞咁多嗰啲咩學生宿舍啊，佢就係想揾嗰啲嚟做接管香港，將香港打造成可能深圳啊、上海啊咁嘅城市。冇錯，係啊，咁所以政策嚟嘅。係啦，咁所以即係我覺得，即係呢個我自己體會好深，因為尤其是我睇嗰啲飯局啊或者成都會見到好多呢啲咁嘅嘢。咁但係真係好多謝博士，因為頭先博士講話嗰個誠信，我作為一個香港人，我一個中資公司入邊可以做咗8年，咁都係因為靠誠信。即係博士之前一路講就係話，即係我哋只要做嘅嘢係實事求是，係忠誠，咁老闆係最大嘅本錢啊！最大嘅本錢係啦。咁因為佢哋即係我覺得我自己本身我就係好多時候去歐洲啊，喺唔同地方做工作，我都覺得係好難。甚至乎即係有好多困難係要自己去面對，但係即係只要你去坦誠去同佢哋溝通，佢哋接受㗎。咁我覺得會知係啦，冇錯。即係因為其實我最大嘅感覺就係，譬如歐洲人都好多門好多冇，即係佢會攔你啊，知你覺得你中國人係唔可信啊，因為精怪啊，係啊。最搞笑係啊，因為我做一啲可能藝術拍賣嗰啲工作，咁係啊，佢哋最搞笑係第一句問你，你使唔使收翻啲着數啊？嗰啲咁，即係好，即係佢哋係已經係用呢一種眼光去見你，即係覺得你哋中國人係咁樣樣。咁但係即係我係好直接去 report 翻俾我直接嘅即係老闆，咁所以就係一路以嚟一路我哋建立咗個好好嘅關係。咁但係我啱啱就離職咗，即係因為我嚟緊我都會去歐洲發展，咁所以就。我覺得因為香港祝你順利，多謝博士。因為我覺得響博士一路講嘢嘅時候咧，即係分享開做節目咧，都學到好多嘢。即係因為最大嘅武器啊，就係真誠。係冇錯，我都覺得。鄧小平嗰個實事求是，咁我哋尊敬鄧小平咧係有理由嘅。佢講出咗我哋民族嘅弱點喺邊度啊嘛。就要堅持個實事求是，就係真誠咯，亦都係真實。嗰個唔係道德嚟嘅喎，唔係道德嚟嘅喎。其實你嘅真實咧，就令到大家可以 compete 埋一齊做嘅工作咧暢順啊嘛，係咪？唔關道德嘅，唔關道德嘅。我都覺得係，即係尤其是譬如我呢幾年嚟，雖然唔係揾到好多錢，但係我走嗰陣時候，老闆同我講咗句説話，就係話。你做得好，我哋個人 OK，以後即係我哋啲屋企人都一定要經常來往，即係佢仲俾少少錢，即係其實我覺得對於我嚟講係一個好好嘅肯定，咁亦都
即係亦都係因為即係博士你話就係一路，只要你有誠信，尤其是喺一啲比較好啲嘅高層次嘅人眼入邊係好難能可貴嘅呢樣嘢。係啊，佢個世界而家就因為啲人老實啊嘛，咪覺得係正嘢咯。係啊，所以即係好着數㗎，所以我成日叫啲香港學生啊，啲朋友仔咧，你保持嗰個真實就得㗎啦。多謝你分享，多謝。多謝博士，多謝大家。